好，大家好，歡迎收睇大件機一台，我係獨角豬。咁咧頭先咧，我要快脆講啦一啲嘢啦咁今日咧我講下啦，嚟緊呢個禮拜係會打風嘅，咁會打到8號風球，咁大家要準備啦，儲定啲罐頭啊、杯麵啦喺度啦，咁以免咧就唔夠嘢食咁樣。咁另一方面咧就係咧動漫節有可能咧得返4日，大家珍惜啲時間去啦。咁除此之外咧，今日我講下咧阿振興嘅興高應。據我所知啦，我查翻嚟嘅嘢咧，興高應咧即係限制消費令。咁佢咧，如果喺香港咧，佢可唔可以搭的士？答案係唔可以嘅，因為如果俾人查到咧，有人頂證咧，佢上面如果告發到去上面咧，佢可能有7年有期徒刑同埋罰錢嘅。個刑罰好嚴重㗎，其實不過佢都慣㗎啦，佢最後咧個三姨都話求三姨拯救我們脫離兇惡一定三姨一定救佢，你唔使擔心，佢有三姨幫佢三姨係佢嘅中保呢樣嘢我哋三姨，我有三姨，怕你哋真係呢樣嘢。咁呢樣嘢大家自己諗啦咁另外一樣嘢就話咧，佢原來爭人咧唔係百幾萬咁簡單，係幾百萬㗎啦已經，甚至乎過千萬都有可能。咁點解咧？因為隨着佢嘅嗰啲官司越嚟越多咁佢爭人嘅錢亦都會越嚟越多嘅，呢樣嘢必定嘅。咁我覺得一樣嘢你爭人哋嘅錢咧，你揾到，你點解你唔還俾人咧？我想問下，喂，欠債還錢，天公地道啊嘛。但係點解你咁中意唔去即係點話還錢俾人？你係咪想下一世做豬狗咧？我睇你個樣都係似係嘅豬狗㗎啦，做硬豬狗㗎啦，佢唔還錢你唔還錢唔緊要，你做翻啲善事啊！你都唔做嘅即係你同揭陽市嗰啲僆仔冇咩分別㗎，根本嗰幾個僆仔係冇分別嘅。不過注定你冇運行咯，喂呢樣嘢。咁呢樣嘢咧，我好難講咯，就係話即係變咗呢樣嘢好難講咯。我哋覺得就好難講嘅嘢，就點解咧？咁其實咧就係咩嘅咁呢樣嘢咧即係呢樣嘢咧就變咗咧，你點樣對人，人哋點樣對翻你？你成日想諗住人哋啲錢，你到最後都會俾人咯。你俾人唔出奇。咁呢樣嘢就係話，你成日想諗心裏面人哋嘅錢，咁你就會俾人㗎。呢個吸引力法則嘛你唔係你想人啊嘛，你諗住想人嘅時候，吸引力法則就話你會俾人吸引到，俾人咯呢樣嘢係咁嘅真嘅呢樣嘢即係我哋嗰陣成日講吸引力法則就係呢樣嘢。咁另外一樣嘢咧係咩咧？就係點講咧？佢有啲嘢咧，原來咧喺香港咧做過嗰啲公司咧，我唔知邊間啦因為我唔敢咁講，咁講咧，人哋告 Q 我咪死。咁穩陣啲啦就講下啦。佢好似話有間咧，佢係簽咗合約嘅。嗰張合約就話半年內離開公司，半年之內咧唔可以做翻相同嘅職業嘅。呢樣嘢人哋定合呢張合約，你點解你都簽嘅？你冇腦諗嘅咩？喂，除咗呢份工，你講真，你半年之外你唔做翻你呢個本行嘅，你可以做第二啲噶嘛？你去揸車送貨得唔得啊？可以嘅噃，唔一定要做翻
健身呢行嘅啊，我都咩啦，我都有陣時我試過做過其他㗎啊，可能做下譬如做廚房得唔得咧？可以嘅喎，冇話唔俾嘅喎呢樣嘢啊，呢樣嘢就冇話唔俾噶嘛，呢樣嘢就啊，咁咧。咁一樣嘢咧，就你自己嘅抉擇啦。你自己嘅抉擇啦，呢樣嘢就咁冇話半年捱半年唔會死人噶嘛嚇、你有冇儲蓄㗎？